係啦，寬容、忍耐，係啦，好難咯，難唔難啊？大家覺得寬容忍耐呢一樣嘢，阿姨岌晒頭啦，係好難做，我都覺得好難做。不過咧，首先我哋玩一個少少心理測驗，睇下大家你個忍耐力有幾多？你話何傳道忍耐力好大㗎啦，聽你講到係咪？可能係咪？好，我哋睇睇先。好嗱，少少嘅啫，唔該，係啦。假如有一日你睇到一個人咧，即係找緊個繩索，攀爬啲岩壁上，咁問你，你覺得佢係咩狀況咧？繼續，係啦，4個狀況啊，大家選 A、B、C、D， 係啦 A， 你覺得佢喺度摘取珍貴嘅高山嘅一朵靚花 ；B， 等待咧直升機救援，即係佢去救咁啊 ；C， 準備咧就稱霸呢個阿爾卑斯山 ；D， 拼命咧唔好令自己咧跌咗落谷底。嗱，見到一個情景，你會聯想到乜嘢？呢啲心理測驗多數唔好諗嘅 A、B、C、D。係好啦，了解下先嚇。好 A 嘅有幾多 ？A 有冇人？冇人舉啊？冇人舉啊？好 B， 哇好少啫喎，4個人 C， 哇好多人喎 D， 哇真係牧師好開心啊！陣間真係一陣間有牧師睇翻個錄影先。好，如果你答 A 嘅咧，我哋睇睇嗰個係啦。如果你嘅忍耐力咧，只係得20% 嘅啫嚇，即係話你呢個人咧好正面思考嘅嚇，就個性好開朗嘅，都有成就大事可能性。但係如果面臨一啲忍耐嘅情況咧，你會用一啲輕鬆，其實即係話你唔好想忍嘅，所以用啲輕鬆方式咧去傾向嘅啫。所以忍耐力係得20% 嘅啫，我就揀 A 嘅嚇，所以我得20% 啫。咁好啦，跟住 B 嘅唔係好多，就得4個啫喎，40%。面對困難嘅時候咧，你有忍受當時情況嘅忍耐力，但係咧其實你係好想靠人幫助嘅嚇，咁所以無法咧主動解決困難嘅啫，得4個。好，你哋而家好開心啦，起碼都高係嘛？忍耐力哇60% 啊！你好相信自己嘅力量嘅，勇往直前嚇。所以咧隨着成功而來，一定有困難嘅嚇。咁所以咧就具備忍耐力，但係有時目標太高啊，忍耐力都反而唔發達㗎嘛。好啦。D 嗰啲梗係更加開心啦，即係忍耐力好高啦，睇下係咪先？係啦，80%啊！夢想有一日你能夠開花結果，所以每日咧都喺度忍耐度日嘅，忍耐度日喎嚇！你好努力認真人，想輕鬆啲啦嚇，太過努力咧會覺得好攰嘅，所以會跌得更重嘅嚇。係咪真唔真啊？真啊！哇！你揀到啲高嗰啲計劃真㗎。好啦，其實呢個測試咧好簡單，測試你忍耐力。咁你覺得呢啲測試其實未必準嘅，唔係咁嘅嚇咁樣。不過無論如何咧，其實上帝已經吩咐我哋追求呢個屬靈嘅特質，忍耐呢個特質咧係每一個信徒咧都要有㗎啦。咁一齊睇睇一段聖經啊，提摩太前書6章11節，佢話咧：但你這屬神嘅人要逃避這些事，追求公義、敬虔、信心、愛心、忍耐同埋溫柔。或者咧喺我哋待人處事上咧，都有呢一份忍耐喎。我哋睇睇下《提摩太後書》2章4節，然而主嘅僕人唔好不可爭競，只要溫溫和和地待眾人，善於教導，全心忍耐。我相信要追求咧呢一個忍耐特質，唔係靠我哋自己本身嘅能力可以做到。呢個何傳道？如果得忍耐力20%，咁即係翹埋手唔使做啦。唔係嘅，係真係要靠着上帝咧，我哋先至能夠做到嗰個忍耐嘅嚇。所以今日咧，從另一個角度睇咩叫忍耐，所以叫寬容忍耐，一陣間會再講下。好啦，我哋第一樣睇睇咧，零忍耐嘅破壞力零啊，即係冇忍耐嘅時候有咩破壞咧咁樣。好啦，問下大家，我講講情況，你覺得係咪好難忍嘅咧嚇？先了解下咯。第一樣。喺唔舒服嘅環境，喺巨大嘅壓力下咧，好難頂嘅。譬如噪音啦，譬如個環境亂糟糟啦。譬如你每日譬如見到屋企咧，我唔知啊。譬如我見到屋企好混亂咧，特別見到我女嗰張台咧，好似個山嘅時候，我就哇，真係咁跟住梗係耳淋淋啦嚇。
有時真係忍唔住啦。有一次即係女女就同我講：媽咪點解同我執咗張台嘅？真係心諗，真係想即係打佢啦真係。同埋啲交通擠塞啦嚇。咁你呢啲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喺工作室咧，即係而家有個工作室。咁咧嗰次咧就上個月咧，我就預備講章喎，咦好緊張呢啲預備講章。佢咧喺度整緊嗰個咧，嗰啲門鎖即係出邊咧好多，因為我哋嗰個 office 即係好多塞㗎嘛。佢係喺度整嘅時候就喺度嘟嘟，仲要再響啲，嘟嘟嘟嘟咁樣。跟住我就同嗰個即係出邊嗰時，我話點解咁多聲啊？佢係啊整緊，哇真係咧差唔多有9個字啊！嗰個頻密程度係大約1秒至2秒咧就有嘟一聲，咁你覺得好辛苦係咪啊？或者咧星期三打風之後咧，有冇人要翻工啊？即係啦，咁啊跟住咧就見到啲交通好受阻啊，或者地鐵周圍都係人啊，你覺得真係好難忍係嘛？咁啊呢個第一個情況啊，第二情況啦，當一個人咧，即係當你對待一個人，你同樣犯同一個錯誤嘅時候咧，就好難忍㗎啦。你笑係嘛？有個譬如有個比較愚笨啲嘅同事啦，我先生都成日同我講佢個下屬嗰種同樣犯錯嘅時候啦，或者咧有時教小朋友咧教極佢都係錯嗰樣嘢啦，係咪？你會好難忍嘅。或者咧有時咧啲人唔準時啦，係嘛？你都覺得好難忍嘅嚇。咁啊，記得我細個記得我女係1年班嘅時候咧，我哋啲作為家長嘅點都要陪佢讀書㗎，係咪？咁特別考試，我好緊張佢考試嘅。唔係因為佢嘅成績啊，係陪佢讀喎，咁梗係要教佢啦，教佢啦，識唔識啊？識咁1個鐘頭後再問翻佢喎，咁你知唔知個答案？你知唔知點樣做啊？唔知啊，咁你就開始出煙啦個頭係咪？咁你又要再教多次咯喎，好啦，教完又喺度，咁啊跟住又1個鐘頭再問點啊？識唔識啊？識，咁你話翻聽點做啊？係啦，唔記得咗咯喎，咁你嗰時咧。咁咧，而家我笑住同你講啦，嗰剎那你梗係想鬧佢啦。我業主住喺我隔離嘅時候，都唔係好敢鬧，都大聲啊。咁所以咧，就有時真係，好難忍啊嚇。好啦，第3樣嘅狀況啦，當啲人咧即係挑剔你啦，即係挑釁啦，攻擊你啦，俾人誤解啦，俾人哋冤枉啦，或者咧長期受於一啲唔公平嘅待遇嘅時候，或者啲譬如可能你個上司好不斷成日都係耳吟吟啦嚇，你屋企人啦又係成日好囉嗦啦，或者有人惡意攻擊你嘅時候咧，你都係好難忍嘅。當我哋咧無法忍耐嘅時候咧，我哋會有咩嘅表現咧，或者我哋有咩嘅後果咧？一定就有啲負面嘅情緒嘅，情緒就會發嬲啦，好想發泄啦，抱怨啦。逃避啦，好無奈啦，或者咧好想放棄嘅嚇。當我哋好難忍嘅時候，其實都係傷己同埋傷人嘅。當你好難忍嘅時候，我哋會個口就猛好耳吟吟啦，係咪啊？都試過啦，係咪？唔鬧人咧，就喺度咁樣，可能真係會咁啦。或者咧，我哋真係會用行動去鬧人啦。聖經咁樣講，佢話箴言15章1節，佢話咧回答柔和，使怒消退，言語暴戾，觸動怒氣。即係如果當我哋咧鬧人嘅時候啊，就會觸動到怒氣。或者咧喺箴言18章6節呢句好正喎，佢話咧愚昧人張嘴起爭端，開口咧就招鞭打。好正喎呢句聖經嘅説話真係，即係話咧我試過一次咧，就同我先生去酒樓啊，酒樓多數都好多爭執，咁啱啱咧，我即係睇唔到佢嗰個即係爭執嘅過程，我就見到係2台人，咁樣咧就我唔知咩原因，佢哋就喺度爭執緊。咁咧其實嗰個部長已經好醒啦，本來我哋坐喺隔離嘅啫，已經將嗰圍咧，即係2個人咧，就移咗去咧好遠㗎啦，即係好遠㗎啦。咁跟住咧，嗰圍嗰人話咩啊？你出嚟啦！你出嚟打我！即係出去個酒樓嗰打，即係唔係喺酒樓㗎。咁你出嚟，咁嗰個人就諗住梗係起身咩啊？好啊，出嚟啦咁樣。咁我就見到咧，佢哋兩邊嘅太太，即係其實2個男士，兩邊嘅太太就捉住佢，唔好啦，算啦，飲茶啫，唔使咁樣。咁我哋有嗰邊睇，嗰邊又喺度啦，算啦。咁跟住坐幾坐咧，
我哋喺度飲緊茶，跟住又嗰個人又嘅起身，又話你出嚟，即係總之即係好想咧，即係出去打過咁樣。當然啦，即係嗰個即係其實嗰個酒樓都做得好好，嗰個我諗嗰個即係嗰個經理咧就即係係咁勸兩邊啦，即係唔緊要啦，出嚟飲茶啫嚇咁樣。其實咧，可能有時咧喺一啲好難忍耐嘅時候咧，我哋啲説話咧，其實咧即係好容易咧，即係傷到人，或者咧令人哋咧即係想打佢咁樣嚇。甚至你話，咦？有時點解忍耐你會表現咧無奈放棄咧？因為真正嘅忍耐唔係抑壓式，唔係強忍，即係好忍，或者咧好妥協，或者漠視嗰種忍耐，都唔係真正忍耐喎。我記得有一次咧，嗰陣時我服侍一個其實我哋教友一個婆婆咧，佢60幾歲嘅。咁咧佢咧就本身咧就嗰陣時咧佢住喺一間屋裏面咧，係同一個婆婆同一齊住嘅。但係呢兩位係唔識嘅，因為嗰時好似係政府咁樣安排，即係兩個老人家一齊咧住喺一間屋度。咁呢個即係佢呢個同房啦。咁樣咧成日咧就做一啲動作咧，令到呢個婆婆好唔開心。譬如因為咧佢嗰時嗰啲好舊㗎啦，嗰啲7層大廈，你知唔知洗手間咪喺出邊嘅？佢咧就每一次咧，呢個婆婆去完咗廁所之後咧，佢就會自己咧就幫佢抹個廁所，即係抹個廁所。即係話咧，呢個婆婆其實我諗呢個婆婆就話，其實我去個廁所都冇乜嘢，即係其實去少都唔會整到周圍都係㗎。佢就幫佢成日抹，成日咧有時咧就望住佢。即係覺得佢做嘅嘢咧就好污糟嘅咁。其實我真係去過去探訪，其實呢個婆婆一啲都唔污糟，一啲都冇乜嘢。咁就咧，如是者呢一個同房咧，成日咧都做一啲動作咧，其實都令到呢個婆婆係好唔開心。但係呢個婆婆咧，其實就冇去表達，因為同房咪諗住嚇。咁於到最後咧，其實呢個婆婆後來咧，即係頂唔順啦。咁於是咧，佢就即係要求政府咧，就佢哋調咗入去咧，即係嗰時入咗元朗住，即係個人住。但發現到咧，其實因為呢個婆婆長期咧抑壓咯，所以咧佢去到自己嗰住嘅時候咧，好多疑神疑鬼啦，成日覺得樓上啲人咧對佢唔好，就話樓上啲人咧即係掟嗰啲污糟嘢俾佢，於是咧就封晒啲窗，所有啲窗封晒，門咧明門多數有罅紋嘅，佢就攝。咁咧佢成日同我哋講咧就話啲水好污糟，於是咧佢就猛喺度開水，咁個水費咪好貴咯。佢有次同我講話，何姑娘，佢叫我姑娘，何姑娘，唔知點解個水費咧成一個阿婆婆住喎，佢話嗰時幾百蚊嚇，個水費好少幾百蚊嘅喎，一個人住啫喎。咁我哋先後來發現到原來咧，佢不斷喺度開水，即係見到個錶咧，其實話咦係咪個錶有錯？唔係，其實係成日開水。即係話咧，其實我哋後來分析就係因為當時佢同呢個即係同屋主一齊住嘅時候咧，太多嘅抑壓，以致咧佢嘅情緒咧好多釋放唔到。咁所以我覺得係咪忍即係就咁忍就可以解決問題？唔係，真正嘅忍耐咧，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包括咧有愛裏面一份包容同埋一份咧即係寬恕。第一樣咧包容嘅忍耐，上帝咧係一位公義嘅上帝，但係顯明公義之後咧，佢都有豐盛嘅慈愛，耐心等人悔改。我哋一齊讀我哋今日嗰個主題經文好嘛？詩篇103篇8至9節，好，預備起。耶和華有憐憫，有恩典，不輕易發怒，且有豐盛的慈愛。他不長久責備，也不永遠懷怒。係啦，呢段經文咧，其實咧前嗰橛啊，即係耶和華有憐憫，有恩典，唔輕易發怒，有豐盛嘅慈愛咧，係出自於喺埃及記34章6節，係同一樣嘅啫。如果你自己再翻去睇手，其實呢段經文咧，出埃及記34章6節，知唔知發生咩事啊？細個兒童主日學都會學嘅咧，就係當時咧當時神要叫摩西咧再次上山，因為咧當時啲人就係咧即係拜金牛犢嚇，咁於是咧後來神就再同摩西講：我唔懲罰佢哋，神用慈愛咧去待人哋。唔長久責備啊！責備嘅意思咧，如果從原文講就唔長久同你爭辯。我哋人好中意爭辯噶嘛，即係我哋即係中國人咩死雞咩撐飯蓋噶嘛，即係點都要即係有時我同我女講，
佢成日同婆婆好多即係都唔可湊嘅時候，好多爭辯。我哋試下有放鬆啲啦，你唔好同佢話，咁有時係我贏㗎嘛，唔係，佢有時係我啱啊。佢話你贏咗，你覺唔覺得好開心啊？佢話唔開心，咁啊係咯。咁但係佢都要都同你即係喺度爭辯，人就係咁。佢話咧也不永遠懷怒，其實咧喺原文咧冇個怒字㗎，即係永遠都唔會懷，即係我永遠都唔會喺個責備嘅狀態裏面，唔會永遠都喺個爭辯嘅狀態裏面。所以喺詩篇103篇11節佢咁講話咧，天離地何等的高，他的慈愛向敬畏佢人咧，亦都何等嘅大。嗰、那個何等嘅大咧就話咧，佢講係強勁啊！即係原來神嘅慈愛咧係好強勁嘅即係我相信咧係無法，即係天同地嗰個高度係無法猜度嘅。所以神嘅慈愛，神嘅嗰個嘅恩典，其實亦都無法測度。大家好熟嘅哥林多前書13章愛篇裏面講，佢話愛是恆久忍耐，又有恩慈；愛是不嫉妒，愛是不自誇，不張狂。或者第7節講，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其實呢個講就係忍耐裏面，其實一個要包含咗愛，而愛裏面有包容嘅。包容嘅意思咧好得意，原來包容意思係一個屋頂嘅意思。有屋，即使大家覺得受保護，係嘛？亦都能夠係遮蓋容忍一切。記唔記得一個聖經嘅事蹟？主耶穌當時被人哋即係饒恕一位咧，俾人斷正，我哋都而家講斷正，即係行淫嘅婦人啊！當時啲人捉住呢個婦人，諗住要主耶穌去定斷，但係耶穌卻到最尾嘅時候，佢都話：我亦都唔定你嘅罪，去吧，從此唔好再犯罪。呢度其實耶穌唔定佢罪，唔代表耶穌冇嗰種權能去定呢個婦人嘅罪，只不過耶穌願意恩待罪人，俾佢哋有悔改嘅機會，從此不要再犯罪，即係叫呢個婦人唔好再犯罪，就表明包容唔係一種縱容。縱容嘅意思就係佢做乜你都俾佢做，唔係，然後就讓佢呢個婦人知道上帝對罪唔係妥協，神嘅義唔可以即係神嘅義就係唔可以對罪咧即係妥協。所以其實上帝對人用愛嘅忍耐，忍耐裏面有包容，呢個我諗我哋都需要去學習。德蘭修女大家都好熟悉，佢一個事蹟咧令我覺得，如果俾著我嘅時候，我會點做咧咁樣？喺德蘭修女年青嘅時候，就去到印度加爾各答裏面咧做一啲貧民嘅工作。開始嘅時候，佢係即係同啲細路仔咧就教佢哋喺啲空地度，好似而家我哋有個大空地，教佢哋讀書嘅啫，教佢哋做啲衞生嘅知識，因為你知喺印度佢哋最貧窮嘅，冇機會去做啲衞生知識。咁於是咧，佢開始做嘅時候咧，就越嚟越多小朋友咧就去到佢個空地。有一日咧，咁修女就講完嘢啦，咁有2、3個細路仔就同修女講，佢叫修女，我咧3日真係冇食嘢，好肚餓喎。咁但係修女其實都冇錢，因為咧佢離開咗佢嗰個屬會啦，咁佢自己做啦。咁於是修女就同佢講啦，修女就話好啦，我哋去人哋嗰度乞下睇有冇嘢食啦，即係有冇麵包啦咁樣。於是你帶住2個細路仔喺度拍門咯喎，其實修女唔覺得好尷尬，但係咧好希望咧就即係唔好食咁多閉門羹啦，因為咧啲細路仔都要食嘢啊嘛。咁啊去到一間麵包鋪，咁嗰個即係嗰個咩啊？老闆係啦，老闆咧就話冇咁樣，然後咧做咗個動作，做咩動作咧？佢就咔，就吐正修女個塊面。好啦，咁我自己諗，如果我係修女咧，哇都幾難受啊！咁修女咧只係同佢哋即係就話咧即係多謝你嘅口水，不過啲細路仔真係仲要即係要麵包喎。咁最後呢一個老闆咧真係咧就將呢個麵包咧就俾咗呢個修女。我諗修女能夠成為咗呢2個小朋友一個好大嘅即係保護一個包容，佢包容咗呢個老闆，佢冇嬲過呢個老闆，因為佢因着上帝嘅愛去做呢一個嘅引導。所以我諗，如果靠咗你能力，我自己諗，如果俾咗我咧，就
就咦吟吟咧，即係可能因為作為傳道人，梗係唔好喺個口吟啦，梗係心裏邊吟佢啦，係咪？但係其實都做唔到嚇。咁所以我諗呢個咧就係一個忍耐嘅愛。好，更加咧就係第二樣嘢就係寬恕嘅愛。其實忍耐裏面除咗包容之外咧，就係一種寬恕。上帝用強勁嘅愛咧去愛我哋，所以詩篇103篇10節佢話：佢冇愛我哋罪咧，罪過待我哋，亦都冇照我哋嘅罪孽咧報應我哋嚇。即係話咧，上帝並冇愛我哋因着罪而引起嘅即係唔好嘅行為，應該係合宜咁處置我哋，但係反而咧，聖經講話東離西有多遠，佢叫我哋過犯咧，亦都入離我哋多遠。即係今日咧，上帝係饒恕我哋所做嘅過犯，將我哋個惡咧有咁遠即係嚟到咁遠，因為上帝嘅饒恕。記唔記得主耶穌喺釘十字架時候講咗句説話，佢話：父啊，赦免他們，因為他們咧唔知道去做啲乜嘢。保羅喺佢嘅即係同提摩太所講嘅一句説話，佢話咧：然而我蒙了憐憫，係因耶穌基督要喺我呢個罪魁身上顯明佢一切嘅忍耐，給後來信他得永生嘅人咧作榜樣。上帝饒恕當時嘅保羅，或者嗰時仲未講呢個掃羅，因為佢曾經迫害相信嘅人。但係今日上帝嘅恩典、上帝嘅忍耐饒恕咗保羅，饒恕咗掃羅。因此保羅亦都提醒我哋一齊讀呢段聖經好嘛？哥羅西書3章12節咁講，佢話：我預備起，所以你們既是神的選民，聖潔蒙愛的人，就要存憐憫、恩慈、謙虛、溫柔、忍耐的心。若這人與那人有嫌隙，總要彼此包容，彼此饒恕。主怎樣饒恕了你們，你們也要怎樣饒恕人。呢個係上帝對我哋嘅提醒。愛裏面有包容嘅忍耐，愛裏面亦都有饒恕嘅忍耐。咁啊俾你睇個圖啊！呢個圖咧好歷史性時刻。呢個人咧叫湯明雄，明雄啊，佢係台灣人嚟嘅。佢咧呢個咧就叫做杜花明，係啦。咁呢個咧好歷史性嘅時刻，因為喺個監獄裏面咧佢哋見面。咁點解我咁講咧？呢個人咧喺1997年嘅7月21號咧就被處決嘅。咁佢發生咗咩事以至佢要被處決咧？佢喺1992年嘅時候咧，佢就因着咧當時飲咗酒做一件好衝動嘅事，就用呢一個因為當時佢唔知道邊個人打佢，佢飲咗酒就發晒癲咧，就攞嗰啲石油氣啊，去一個叫 KTV 嘅神話嘅卡拉 OK 咧，就放火燒呢一個卡拉 OK， 導致16人燒死，其中一個死者嘅細佬，其中一個死者咧就呢個杜如花嘅細佬，啱啱結婚3個月啫。咁如果俾咗你咧，佢就即係其實咧呢個人做完咗呢件事之後，完全係唔知道自己做過呢件事，即係直情啲警察問佢話唔知道，因為佢飲酒飲到癲晒。咁所以呢個人喺92年嘅時候咧，就即係俾人捉咗之後咧，咁跟住咧佢就每一次上庭咧，嗰啲家屬你都知嘅咧，台灣好勁啊嘛，差唔多真係要追住佢嚟打，即係追住呢個人嚟打。唯有呢個即係呢個女士咧，即係呢個阿杜明花小姐咧，就只有咧喺嗰個嘅庭裏面咧就祈禱，上帝就同佢講，佢話咧呢個人係未得救嘅，咁你饒恕佢啦咁樣。哇，其實好難嘅喎，因為殺咗我細佬喎。咁但係咧，跟着上帝愛咧，佢就寫咗封信寫咗封信咧俾呢一個嘅即係湯明雄咧，就話俾佢聽，去饒恕佢，亦都希望佢認識上帝救恩。其實呢個湯明雄咧，其實發生咗呢件事咧，佢其實喺個獄中都想自殺咗3次，因為覺得都太內疚。佢亦都咧即係寫咗好多道歉信咧俾16位嘅家屬，但係冇人回信，除咗呢個即係杜小姐啦。咁於是咧，亦都係咁樣嘅信件嘅來往之後咧，呢個湯明雄咧就信咗耶穌，亦都喺獄中裏面咧洗禮。咁亦都喺即係有機會咧，就佢哋其實喺信件嘅來往之下咧，其實就佢信咗主啦，獄中洗禮啦。而呢個杜小姐個
媽媽都原諒咗佢。咁喺佢臨處決嘅時候咧，咁佢媽媽就講咗一句説話，即係佢其實咧就當咗呢個湯明翰係已經佢個仔咁啦，已經即係大家個關係。咁更加咧就講咗話咧，佢要處決啊嘛，佢話國家你要承受國家，即係你要承受你嘅即係做錯嘢。佢話咧，佢仲要講國家唔能夠饒恕你，因為你要伏法，但係咧我可以饒恕你。我諗呢個即係後來咧已經喺台灣咧就將呢件事蹟咧都幾轟動咧，就拍成咗一個片就叫《回家》，咁大家可以上網去睇。咁我諗呢個就係我諗能夠去饒恕一個人，唔係因著咧你自己嘅能力，唔係頭先我哋一開始玩嗰個忍耐力嗰個嘅測試，就算你係20%、40%、60%、80%，如果從我哋自己嘅個人嘅能力咧，其實真係做唔到咧上帝所要求嗰份嘅忍耐、包容同埋咧處理忍耐。我相信咧係唯有咧上帝佢自己親自改變我哋、教導我哋。你問阿羅傳道，我做唔做到咧？如果你認識我咧，應該知道我好急又好快嘅人，其實好難對我嚟講。不過每一次我都同神講，或者可能喺教養小朋友裏面啦。對待弟兄姊妹裏面啦，或者事情裏面我都同神講，唔係靠我能力，而係靠上帝佢自己嘅能力去讓我能夠學走一份忍耐。我哋最後用一段聖經咧去彼此嘅提醒好嘛？以弗所書4章2至3節，好，預備起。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互相寬容，用和平彼此聯絡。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我哋一齊禱告。主，你感謝你，因為你係愛，以致我哋能夠去作出一啲我哋覺得喺我哋性格、性情做唔到嘅事情。今日上帝你教導我哋要學習寬恕忍耐，呢個可能係我哋終身學習嘅即係一個嘅特質。但係相信咧，上帝你滿有能力，滿有你嘅恩典，以致我哋學習喺忍耐裏面有愛當中，喺忍耐裏邊亦都有包容裏面，亦都有忍耐裏面學習一種寬恕。求你施恩帶領祝福我哋每位嘅弟兄姊妹，讓我哋經歷主你自己恩典與愛。我哋將一切都獻上俾主你，祈禱奉賴，最衰都名而求。